文凭试开考第二日考三科选修，包括有化学、综合科学同埋组合科学。13000多个考生之中，有两个人因为发烧或者系急性呼吸道感染症状唔获准入市场。另外有两个人因为身体唔舒服喺考试期间离开市场。曾永山报道。其中一个因为发烧唔准入市场嘅系17岁男考生，佢朝早去粉岭中华基督教会基新中学应考化学科，入市场之前量体温有发烧，被送去大埔拿打素医院急症室。佢当时有少少咳，转到儿科病房已经冇发烧，抽取咗鼻液样本进行病毒测试，等紧结果。另一间做组合科学化学科考场的狮子会中学，就有一个考生曾经在学校入面呕，一度入礼堂市场的座位，不过未开考就离开。咁应该是冇发烧，他亦都交了呢个健康申报表嘅。咁我谂佢头先都同我哋讲翻咧，佢有少少嘅呕吐啦。啊，咁个情况就喺洗手间嘅。同学咧都表示咧想尝试再坐多一阵，啊，睇下个情况有冇好转。我哋都係加設咗一個屏障俾佢，但係佢坐咗一段時間咧，都在示意啊俾我哋聽咧，咁其實就都係想離開嘅市場。校長話佢由家長接走，已經即時消毒佢用過嘅洗手間同市場座位。有同學考完話擔心，會有少少擔心，因為喺附近同埋呢啲嘢好容易會傳染到。學校提醒唔舒服未能夠考試嘅學生，可以喺21日內向考評局申請成績評估。呢一間中學就係化學科嘅市場，學校加開咗幾個樓層嘅洗手間分散人流，亦都將男廁部分尿兜封起，去廁所都要隔開一啲。考完第一份卷嘅考生有45分鐘休息時間，喺等候區要分隔開坐。我聽到有人流鼻水咯，係咁喺度呻咯，但係我唔知係邊個，我都唔擔心，因為自己都會做足安全措施。我擔心嘅。至於必修科考試將會在星期一開羅，科目是通識科，分兩份卷，今年有47000多个考生報考。有線電視記者曾永山報導。一手掌握有線新聞。